準備大概200g 嘅菠菜，切咗佢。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將切好咗嘅菠菜倒落滾水度焯大概1分鐘，去除草酸。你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你哋身邊嘅趣事啊！祝你哋今日過得開心愉快。焯咗1分鐘之後，就可以將菠菜撈起啦。攤凍咗啲菠菜之後，將菠菜嘅水分揸走佢。用中火燒熱大概1個湯匙嘅油。我呢度準備咗3塊嘅漢堡扒，如果你哋中意食嘅話，可以落多啲嘅。咁我會將佢切成一粒粒，粒粒嘅大細 size 呢，就隨你哋自己中意。我就中意咁樣大大粒，有咬口啲。將漢堡扒倒落鑊度 ，keep 住個中火炒香佢。我最中意將佢哋炒到兩邊都金黃色，我覺得咁樣係最香嘅。我仲準備咗5粒又新鮮又圓咕碌嘅雞蛋，而家將佢打落個大碗度先，用少少鹽同埋少少嘅黑椒嚟同雞蛋調味，然後將雞蛋發散佢，將雞蛋變成蛋漿。然後我大概會落多50g 嘅芝士落去，將菠菜擺埋落嚟。啲漢堡扒已經煎到好香啦！將煎好咗嘅漢堡扒倒埋落啲雞蛋漿度，將所有材料都攪勻佢。將一嚿仔牛油搽落個碟度，如果冇牛油嘅話呢，用橄欖油都得嘅，不過牛油就會香啲。跟住將撈好咗嘅蛋液倒落個碟度，跟住擺入焗爐，用200度焗20分鐘。哇！已經聞到好香啦，好想快啲有得食啊！咁睇個樣都幾靚喎，咁切開嚟睇下先。哇，好靚喎，睇落就已經好好味啦。等我試真啲先。好好味啊！漢堡扒好香，雞蛋好嫩滑，好 juicy， 仲有芝士嘅香濃同埋菠菜嘅清新。咁係非常之豐富嘅，真係好好食。你哋係咪都好想食呢？咁就不妨試下煮啦。如果你都中意我嘅影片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仲有訂閱我嘅 channel， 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